人哋衝過嚟就衝咗去踢走個波都得㗎。你手係 OK， 你手啊 OK。搶啦！搶啦！搶啦！搶得啦！落落。上去啦，柏橋！細佬你要褪㗎啦，一見到就冇望個波啦，望住個波啦，落落。唔緊要。抹人得啦，阿緊啊！抹人得啦，唔使好危險，俾啲士氣，唔好鬧啦，抹人得啦喂。你打後衞喎。係啦，夾住佢，夾住佢兩個夾住佢。一攞到波就衝㗎啦。係啦，夾住佢。喂，落落，冇俾佢走甩，冇俾佢走出嚟。睇住75，一節就去進攻。落落，唔好走出嚟，喂。係叻仔，係啦 OK 㗎。喂，你唔好爭波啦，兩個。係啊，走啦兩個，走。繼續啊，唔好俾佢走翻嚟啊！係，我嚟波，我嚟波。攞波，攞波，雲落開，雲落開，開波向咗龍門去。開波啦，落落。緊人唔好入去，入啲啊！柏橋龍門前面。係。入埋去啊！入埋去，落落。OK。OK。啊！我以為佢即刻射添。係咯。佢可能唔就係啊。OK 啊，喂，孖人啊喂。喂，孖人！唔好去，緊人，自己留住啊！你喺嗰邊。係啊，早啲攞咗個波先啊！向前啦！逼佢啦！逼佢啦，逼翻去啦嘛！出街啊！逼翻去啦嘛！好嘢，緊人！柏橋唔好嗌啊，要即刻係啊，唔好拗，鼓勵。鼓勵嘛！知唔知？繼續。未出界要繼續抹人㗎，俾人攻啊！孖人。係啊，孖人 OK。係啦，跟住保護龍門。一邊。保護龍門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誒，抹人啦，抹人啦。孖人啊，緊人。抹人啊嘛。進氣，望住個波嚟，知唔知？抹人啊，集中啦喂。集中啦！柏橋可能有啲集中啦喂！打多陣，會唔會佢打龍門？係啊。唔要咁點啊？應該要點樣啊？拉邊啊嘛！你係龍門咩？而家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你走唔到出嚟嘅可能。柏橋，係咯，好嘢，緊人！柏橋啊，你拉邊啲先攞到波啊？知唔知啊？唔緊要㗎。阿柏橋，如果進起開波，跑落邊嚟攞。望人啊！唔好俾走得啦！喂，望人望波啊嘛！喂，望人望波，喂，仲係望住個人。簡日跟得㗎啦，雲樂你企喺度，等簡日跟住佢。你唔使望波啦，簡日望住佢，追住佢。上得啦，拉邊啊，柏橋。雲樂擺低個波開啊，離開啊。柏橋，邊度空位啊？雲樂擺低開波。擺低俾雲樂。走啦，柏橋。前邊個大佬啊！後邊有人啊嘛。搶佢，買搶啊！過佢。過出嚟。慢慢嚟。攞。OK 嗱，攞翻個波啦，攞翻個波喂。頂住攞翻個波。好，我繼續撐。推前。開始。抌啦，唔緊要㗎。俾落檔啊！宋永傑啊！柏橋，守龍啊！打翻後一陣。柏橋，守龍啊！柏橋，柏橋，柏橋，換衫，守龍。呢個進氣出嚟。唔使戴手套啊！開隻件衫我。
調轉着啊！快啲着啊，柏橋！而家要開波啦，開波，幫佢着啦嚇。唔使戴手套啦，手套唔使戴。K 哥強攻啊！睇成啊，兩個好先一齊，好先一齊。落斬埋去啦喂！時間大把嘅。K 哥望望前面啊！你唔好望地下。買出嚟啊！追啊！唔好踢走波，希哥。好嘢揀日。希哥，拉屎一場啦，可唔可以同我追進佢啊？希哥，追進佢。得唔得？你想贏？唔使3個咪，喂，一個唔緊要。得啦，企喺佢前面呢度。企喺前面，隨時攞到。快啲，柏橋。吞落嚟攞啊！冇得用腳，冇得用腳。吞落去，吞落去攞啊！係去埋我啦，去埋。追走，上啦，希哥！希哥離開啊，雲內入去。交啦，交啦，傳啦！繼續。回後防守，防守啊，防守啊 ，OK 啊，冇問題啊。防守啊！捉翻佢講唔好意思啊，喂。有冇 say sorry 啊？講翻唔好意思啦。黃樂，你整到人啊 ！say sorry 先啦。傷人冇傷嘅。都喺度喎。喺度喎，八隻頭。喺度喎，啱啱到啊！啱啱到。壓軸出場。有決賽係啊！嗱，淨係睇決賽。哇！你咪攞冠軍。喂，冇時間啦，搶埋佢！唔好太前啦，唔好太前啦，細佬唔好太前啦。搶！落啦，去埋！追埋逆風啊！去啊！係啦，起個好嘢。係啦，梗係喺呢度啦，唔使太後啦。剩翻幾耐？而家差唔多9分鐘。而家咁快完嘅呢邊？我有間唔好褪啦，一人一個啊！去啦，露露！去啦，中間！唔好褪啦，上去啊！上啊！左手邊嗰個啊！繼續搶佢啦！逼死佢，逼死佢，界外球啫！揀日睇住個60號，K 哥夾住個60號，夾住佢，睇機會接波。冇事 ，K 哥開波 ，K 哥開波，雲落走，快啲雲落啊！俾啦，要俾啦！太安全啦！繼續 K 哥去，我唔要回後啊！幫手埋防守啦！我唔明你都特登回後喎，明明雲落走位。幫手，全部防守啦，得唔得？我唔要回後呢啲位啊！向前啊！
就好嘢。希哥，廣東話聽唔聽得明啊？一樣係咁，同一樣嘢。一陣前啲又係前咗少少，係啦。唔好嘥時間啦，柏橋。希哥準備進攻，攞到波俾希哥得啦。柏橋開，唔得，用手啊！柏橋，你記住出界係唔可以用手開，唔可以用腳踢走啊！橫落，橫落，人咯。走啊！位得嘛，樂樂，過去後面。喂，佢點樣掉？搶啦！搶啦！繼續希哥開波。你唔好同我向後啊！入去揾咯，入去。繼續，希哥。喂，我要射罰球咁射啊，希哥！你唔使收住動力㗎，抽埋佢啦！繼續，繼續壓住佢。揀人，唔好望出邊。其實應該俾希哥上呢度。上去！呢個都係啲朋友嘅咋。去埋啦！搶翻個波！繼續！搶啊，希哥！你幫你，喂，冇喺度。繼續啊，唔好俾佢出嚟啊！唔好俾佢出嚟啦！搶佢！喂，球仔喂，咁都唔係唔係特登傳。繼續！去埋一雞樂樂去埋，去埋 ，OK 啊喂，唔好理佢，開波！開波！開波！入去啊！射啦樂樂去埋，追翻嚟喂，追啊喂！